哦，早晨，今日我哋吉之龍咧就去珠海中山旅行單車團，唔係單車團，係足球團。影我啲團友先。首先我哋影我哋個旅行領隊啊，呢個你好，你一個梁生。幫手影緊你啊！好靚仔啊！當家。哦，呢個阿星哥星嫂啊。係啦嘛，阿夫點稱呼唔記得添？秋生，就阿大兄個姐夫啊，阿梅夫，係你好，阿梅夫，點啊？你好，好熱喎，有冇風頭先扇買啊？嚇親你老公啊，頭先幾鬼燥啊！幾燥啊！我又去打人黐線嘅真係，撞我喎！斯文啲啊嘛，我驚球影我哋要撞佢啊！而家你撞佢真係明我就係貪佢老先撞佢咋，你一陣間撞埋你啊，一陣間。你唔好撞我，而家唔撞攞翻對鞋嚟未啊你？又唔就攞啊！你又知？衰嘢係人都知㗎啦。依家攞翻屋企。咦！我琴晚你擺低你鞋。哎呀，忘記咗添。阿朱姐，係阿朱，咦呢個新喎，第一次嚟。啊你好，表嫂啊，表嫂你好。啊你好，叔啊。琴日有冇入波啊？好似琴日有冇入波先？梗係有，我咪而家唔識入波啊，識助攻嘅啫。因為只解圍。啊，亨利。靠你㗎啦！早晨。多啲嚟踢波先㗎。多啲啊！遲啲多啲啊！好嘅，左右，得你一個，你老婆咧？老婆而家就翻嚟，就翻嚟啊！遲啲嚟。估到喎今日。係啊，單裝我哋啊！我哋啲單身寡仔嗰啲，係嘛？好，知道。呢個喂，帶住個僆仔喎，阿成仔喎。今日唔使靠實啦，因為對啲妹妹仔啊，妹妹仔都我哋啲老人家都搞掂㗎啦。喂，佢啲係16喎，我啲係60喎。所以咪俾啲靚妹仔我哋搞掂得㗎啦。係，你好。點啊？今日天氣好好啊。你叫咩名？我唔記得喎。肥強啦，係。肥強，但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阿孫，我叫姐夫。姐夫，喂，阿孫喺度啊。唔好意思啊，阿孫仔講下嘢啊，唔好成日打機啊。係咯。你中意姐夫孖酒啊？孖酒喎。姐夫隔離有人咩？你坐邊啊生？我唔理你，我而家訪問下人先。阿松，糯米雞嚟啫。喂，玩完未啊你？未啊，我睇小説咋。啊，你我唔真係係玩啊，冇嘢玩啊，玩自聽講你己啊，大佬琴日又。輸喎。嚇？琴日又輸喎。習慣啦。輸俾隔離嗰個喎。係啊，習慣啦。你同佢坐。係啊。黐佢啲鑊氣啊！打咩佢啦？我就你開心啦，有一個人3家。冇喎，阿麗都贏喎。啲人咩？佢話3家輸喎。阿麗贏少少。冇理由嘅。啊，好嘅。係啦，13你阿媽爭你出嚟打麻雀啊？阿老周成日都係講呢句，好煩。我聽講你係老千嚟。呢個。喂，你好。影下個樣先。阿嫂。喂，發財先。攞佢走先。你唔好啦，你成日瞓覺喎你唉。喂，瞓覺長項嚟㗎嘛。你真係強項，我有邊次見到你唔瞓覺嘅？真係好難。咁咪正常。喂，今晚叻翻次俾我睇咁㗎。你咁樣講嘢真係。我打定底。喂，一個佢同佢叉燒金牌。Hello，阿高翔。Hello。喂，你啲馬好曳喎。我聽日咧威俾你睇，聽日起碼咩？嗌到啦！聽日最起碼中3嗌到啦！係咪嗌到啦？聽日起碼中3入邊。有嗌到啦！喂，訪問你啦！佢叫嗨到啦，嗨到啦，係啦。我啲都信唔過啲料，都信唔過。係啊！呢個唔係呢個。早晨。呢個灣爐啊，呢個灣爐，唉，真係記錯咗。早晨。Hello。唔係睇波陪個女食飯啊？陪個女食飯。屋企有啲事。陪個女啊嘛，我知啊，女大女世界啦。梗係啦，依家個女大晒。你24有老豆啊？依家個女大晒啊！好啊。點啊你啊？有邊個嗰啲仔都賣晒啊？點稱呼啊？叫咩名？魔鬼妖，我一套嘅鬼嚟嘅。我哋唔係 AC 米蘭喎。情侶裝。
食唔食㗎？好啦，咁多位早晨。哇！你嘔啊你！冇850蚊。爭俾你啊！我俾邊個啊？850蚊俾你啊！ 800蚊我，俾50蚊我。得啦，我爭俾你。聽朝唔使你請，我你請冇嘢講啦。跟住我肥強收埋850蚊。我同佢講啦。你呢度你坐喺度啊嘛？唔係是但啦。喂，佢擺緊洗嘢點坐啊？咦，我點坐啊？陣間冇位坐咩？梗係冇啦。啊，唔同佢講啦。咦，高佬，打招呼啦！又贏咗阿周錢喎。呢個唔使講㗎啦，威晒啦！係輸咗錢啊，好唔抵啊，琴晚唔抵，驚你啫，影下你啦！周生有咩講？今日你好多嘢講啊要。好多謝大家啊！咁捧場啊，嚟呢次珠海足球2天遊，多謝你哋。好，多謝。誒，呢兩位好似第一次見喎。係啊，冇錯，第一次。阿 Leo 呢度有。呢度小朋友，我姓黃嘅。姓黃生，呢個黃太。你好，大家開心啊，黃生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而家落咗第一個站咧，就係食飯先。呢個靚女領隊叫珍啊，珍。哇！我哋去食飯啦。係啊。去打邊爐啊 ！Hello， 我哋去食飯啦。認下先，得啦，唉。自認仔你啦。好靈啊！米米遠。咦？咁粗劑喎，頂你個肺！係啱啦，得啦，冇問題，而家影緊。喂，加油！好嘢，幾多掟出嚟啊？食飯啊！食多啲啊！幾多食啊？食多啲。食飽飽啊！你對鞋喺邊啊？靠你啊嚇！你對鞋喺邊啊？對鞋喺屋企。喂，唔好搞我，你唔好搞我隊長喎！唔好搞我隊長喎！喂，阿爺，係又有3次咯喎！哇，唉，攞飯，得唔得？哦，又去食飯。哇，你好型喎，八姐又靚，又行得型啊！係咯。琴日你食咗啲乜嘢啊？琴日食咗豬膶啊，就係。屌你，通風你唔好食豬膶啦。腰膶啊，仲要。今日頭一餐就打邊爐啊，脆肉鯇魚。我哋同台呢邊啲戰友咧就打余強、先叔、高翔、阿松、阿堅、叉燒、大興。坐隔離嗰個周行開咗，監住我啦。隔離有個女士，好大隻燒鵝啊！呢度啲鯇魚啊嗱，啲脆肉鯇魚啊。邊隻先似啊嘛？係喎。哇，深好行。喂，hello，唔該佢啊。即係而家邊度踢啊？請食燒鵝睇。係咪啊？燒鵝俾我，左俾喎。而家邊度踢啊？好啲啊！到我而家唔得啦。落褲咯。哇，肥咗好多喎 ，Jackie， 即係肥咗。Jackie 你肥咗好多 ，Jackie， 你肥咗好多。有好多咩？差唔多啊，肥少少啊。Jackie 都算好嘢嘅。喂，即係佢個樣咧係冇衰樣啊嘛。佢真係冇乜點大變化。有巢咗皮。即係你個變化唔係好大。講嘢唔好講粗口好冇啊！我哋咁大㗎，差唔多啫。哇！我哋落撚曬型。你都係，你差唔多。佢都係正常嘅巢皮。咪咯。我講唔講好咧？唔好搞咁多嘢咪得咯。係啊，好似你咁啊。好啦，我哋坐咗個零鐘頭嚟咗個方圓球場啊！我哋而家啲團員落緊車。醒未啊？我邊度瞓過啊？幾曬啊！哇，好撚曬啊！好曬啊！睇車！哇，大佬，好唔掂啊，大佬，頂唔順啦！喂，行啦，喂，阻住晒啊！
有空曠嗰啲地方，內陸啊，係啊，內陸係熱啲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沿海啊嘛，因為佢海嗰啲。好啦，呢個我哋球場啊，方圓足球場。好啦，呢度啦，我哋呢個球場有幾個球場喎，唔知踢邊個喎？誒，呢班女子對刺喎。你兩個有冇凳位？我班嚟㗎。呢班女子對刺喎，我哋。嗱，呢邊有啲球員喎，全部女子喎，可能我哋對呢隊嘅喎，我哋應該女子隊。你摸下乜啊？你唔好咁易踢啊！話俾你知。哇！你試下你做一次啊！你試下做一次俾我睇下，麻煩你。邊個話贏啊？好啦，我哋而家熱身啊！哇！阿松一腳大腳交俾阿成仔，成仔又交翻俾阿松，阿松又交俾阿成，阿成又交俾阿松又交俾我，跟住我交翻俾阿成。跟住亨利交俾阿成，阿成交俾呢度交俾阿成。誒，我哋呢啲。你係咪防摔啊？係啊，要㗎。防摔啊！我哋而家換緊衫啊，我哋預備同啲青年軍啊，嚟一啲班女子青年軍對賽啊！嗱，呢班。我哋去廁所先。哇！哦。中柱，唔就打籮柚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影個全體相，睇好啲啊！唔好衰啊，唔好衰啊，失禮啊 ！Yes。最香港最靚㗎啦，你喺呢度。翻過一排，快好啦，諗咗好多次啦，都抹晒。打招呼先。Hello。打招呼。Hello。好嘈。喂，打招呼。啊，埋嚟先啦。梗係要啦，好。啊，埋嚟，我第一隻。啊兩部機靚啊，係啊兩部機。啊等，我兩部機。點火嚟㗎？講少啊。最職業㗎。嗰度有個攝影師嚟㗎。得唔靚扣錢啊？有金威嚟。冇小費啊？大家望鏡頭啊。好。OK。好嘢。而家就我哋自己影一張下自己，喂，好嘢啊！個場又靚啊，好嘢。Very good 啊！場又靚啊！哇 ！Very good。喂，對方嗰啲全部都有訓練有素。男版啫。影相聽唔到嘅。二個波。等，攞呢隻嚟。OK。仲有張嘛？哦。誒，佢哋唔得嚟。好嘢。冇理佢啦，嗰啲嚟嗰度。喂，阿星叔，幫我入呢啲金嚟出嚟。你哋真係做乜嚟做乜？影緊㗎啦。咁啊跟住一個，我知。跟住一個嚇。好，我哋殺咗一次喎。好，拆啊！好。唔係，我哋交換龍門都好喎，阿妹妹綠色衫，我綠色衫。呀！
人哋行晒都咪行啊，咁慢咧你哋。贏啊！孫女差唔多。孫女。耶耶 OK。 ，OK。拜拜。收工。你揀場又得，揀開波又得。选什么？开场还是全场？全场。全场啊，选这边是吧？选这边，你们开球啊呀，握个手，握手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點嘅搞掂啦，可以噶。可以。有氣啊！後邊，一腳，大腳啲啊喂，哇，大腳啲，好流力噶嘛，叫你嗰邊。幫佢啊！哇，我屌！好多。阿成啊，成啊！直接上了！走！继续！keep 啊！喂，大家唔聽唔急啊！好啊，到。係啊！再身！好波。哎。幫你。哎呀！快中场！後邊！
唔夠力。後邊support，後邊 support。喂，冇反應啊你！成隻遠。好嘢，大根。慢。請住佢啊！踢走佢啦！死數下。埋啊！喂，出邊啊！出邊啊！出邊。高企要制佢高。哇！阿星女仔，鞋给我踩掉了。俾大加腳出力。曳。做乜嘢啊？講乜嘢啊？今日你擺起酒啊？今日你哋唔得搶我啊嘛！你四大家族，你四大家族我哋有㗎嘛？飲杯先啦。你而家個排球啊，喂，高過馬仔㗎，成日喺度嗶哩吧啦又唔踢，係嘛？冇咁嘅嘢。你高過佢啊而家。我而家馬仔坐4號台啊！你而家坐幾號台啊？你2號啊？呢個2號台啊！做乜？仲我哋窒緊咗步啊！係咁摸埋佢啦！屌人啊！瞓覺翻酒店瞓啦！講嘢啊！好攰。高嘢，咁高嘢。喂，龍舟，不過係大啦，高係你醒目啊！我早落。喂，飲杯。大家睇得開心啊！今日入波啊，魔鬼！冇開心啊！恭喜你啊！有波入嘛？一個助攻，一個入波，有咩獎勵啊？犀利！飲杯今晚。喂，飲杯。兩件事。飲杯。我真係大家開心得㗎啦，踢波唔係輸人計，唔好計較。喂，你啊好波又入波啦！有成日玩啊！呢球波扣個位扣得靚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冷靜啊！冷靜啊你哋！喂，飲杯啦，嚟！
姐姐啊，嬲嫂啊，阿星嫂啊，呢個新朋友，大兄嫂，係。有冇心機啊？影咗你啦，係。影緊你。好，你話你咩話？打開啲人係嘛？靠你啫嘛？梗係啦，踢波講組織㗎嘛，睇得出啦。好，跟住 OK。Just so